呢條片分享一下點樣入境伊拉克同埋我住嘅酒店。我呢係由埃及飛去伊拉克嘅，咁中途呢就可以喺約旦嗰度轉機。香港護照呢入境伊拉克係需要申請簽證嘅，大概就1300蚊港紙。去呢個網址度申請，可以揀選翻英文版，然後呢就 click Direct eVisa， 填寫翻個人資料啦，上傳相片同埋護照相片以及呢個酒店名稱。用 Visa 或者 Mastercard 俾完錢之後呢，最快2日呢就可以出到簽證噶啦。咁佢係連埋個 health 嘅 insurance 嘅。入境嘅時候就記得印埋出嚟啦。到咗巴格達機場之後呢，喺 passport control 嘅右手邊呢，先攞咗張簽證嘅貼紙先。成功入境之後呢，就可以去攞行李。咁喺機場嗰度呢，有 ATM 啦，亦都有呢一個電話供應商，你可以買電話卡嘅。之後就用 Careem app call 車去到我 book 嘅酒店嗰度 check in。喺巴格達機3晚呢，都係住喺呢間 Salico Hotel。咁我哋睇下間房先。呢一個係2張床嘅房啦。其實間房係有少少舊啦，但係即係實用性係好高啦，基本嘢都係有嘅嚇，而且佢又有冷氣，個冷氣係新嘅，係好 work 嘅，好凍嘅。佢所有嘅門咧都係爛嘅，我已經 check 過全層嘅門都係爛，但係佢呢度係好多人 book，咁即係其實都冇乜問題啦。咁所以我都冇去特別投訴啊，講太多嘢嘅。係有超多水啦，有時佢俾我感覺咧，其實有少少似嗰啲士啤房咁樣嘅。拎開咗2張床，中間呢張台。咁呢度拉開呢，佢唔係窗嚟嘅，就係可以出去，係一個露台嚟嘅。周圍嘅環境就係咁。咁亦都係呢個介紹嘅途中呢，就已經停咗電啦。知道係會停電嘅，好搞笑。我仲諗緊，喂，幾時停電呢？咁樣，咁點知佢就即刻就停咗電俾你啦。個浴室咧就係咁樣嘅，有坐廁啦，同埋有踎廁嘅。咁個水壓咧都係正常啦，熱水都係正常嘅。呢間酒店就喺 Airbnb 上面 book 嘅，咁都係簡單為主啦。酒店個位置咧係位於酒店一條街嘅，呢條街全部都係酒店，同埋好多間餐廳，好方便。不過我一個人我就中意買外賣多。我喺呢度住咗3晚啦，我都覺得冇乜問題，幾好嘅。咁其實每晚咧都有啲住客咧一齊傾下偈啦，我都好中意呢種文化交流。嗰啲當地人咧係勁照顧我啦，成日講笑啦，我話我窮啦，佢第2日又俾錢我啦，又嗌嘢俾我食啦，又係咁請我食零食啊，喺度傾偈啊。喺伊拉克嘅4日3夜咧，都感受到好多當地人嘅熱情啊，係唔同嘅熱情啊。每一日咧都幾乎同一啲新嘅朋友出去玩，一啲都唔似係自己一個去玩咯。我都真係好中意呢個地方。如果有機會再嚟嘅話咧，我會深度遊啦，去多幾個城市。咁到時候可以再拍多啲貼片，話俾大家睇下。伊拉克就講完啦，follow嚟睇多啲其他國家嘅資訊啦。